翻嚟澳門廣場時間，下位聽眾係黃生，早晨。早晨啊，咁多位早晨。係早晨，黃生。講翻頭先兩位聽眾講嗰個立法會主席嗰個位嗰個問題啊，即係就係本身你雖然係做過法務司啫，但係你立法會你係新人嚟㗎嘛，係嘛？所以我相信嗰啲都係指定職位嚟㗎啦。你話投票嗰啲一人一票選嗰啲，嗰啲都係橡皮圖章嚟啫，咁啊立法會係嘛？咁啊阿爺到嚟你唔投咩係嘛？你唔想撈係嘛？即係我老實講係嘛？嗱，講翻早排咧，我哋仲跟進個物價嗰個問題。物價嗰個問題咧嗱，你電台成日話自由市場、超級市場嗰啲自由市場自動調節價錢係咪？你嗰啲零售層面嘅自由市場，同埋你個源頭控制咗啊嘛？你源頭壟斷咗啲市場，我話你屬佢係先個市場嗰度啦，壟斷晒㗎啦，係咪？南工壟斷晒啦，係嘛？點解政府唔提出去開放個市場咧？你話澳門人少，澳門點人少咧？一年遊客3000幾萬遊客，佢都要食住嘅，都要食嘢㗎、飲水㗎，係嘛？呢個市場絕對係唔細嘅。澳門嘅市場係開放嘅喎，即係你都可以組織貨源。你壟斷，我講呢個先個市場啊。係啊，你咩？先個市場係開，要如何開放咧？全部都要經南江嘅鮮活市場，佢裏邊有啲攤檔，你可以去。即係如果係有需要嘅時候，你入口嗰個市場咪壟斷咗先。哦，咁如果譬如阿黃生你有興趣，你都可以聯絡下，可以組織一啲貨源嚟澳門㗎。講親南江你就特別晒你問南江。冇啲咁嘅事係。冇啲咁嘅事啊嘛。係啊，不過係以事論事啫，我哋係咪啊？而家以事論事，你咪係啄住喺度咧？冇啄住，你繼續啦，你繼續啦。但係點我哋主持人都係要去講翻啊！石油嗰度，而家早排九幾個月70幾，而家跌到60蚊噶咯喎。咁啊油站嗰啲有冇減到咧？係咪源頭壟斷咗咧？點解唔開放嘅市場咧？成日都話細，唔係細，係你本身係權貴喺度壟斷晒啲市場喺度。你試下開放嘅市場啊！開放嘅市場睇啲肉啊，啲菜如何平法啦？你睇恐怕就知道啦，係咪？你如果外省嗰啲初水啲肉入嚟要點入咧？係咪要經南江咧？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都同你講話，都係開放，你都可以組織啲貨源嚟澳門嘅，可以嘅。經南江，你都要經南江批文啊嘛。你可以，你只要符合到出境同入境嗰個衛生條款就得。就係你要經過南江批准啦，點解要經過南江批？你自己都可以組織，市政署嘅工作都喺度㗎喎，一直都即係譬如話啲豬肉啊、菜啊、檢疫啊，係咪？了解嗰個市場先，你要了解下嗰樣嘢先。係咪一定要攞？據我哋了解嘅係咁樣嘅。係啦，你市面上都有啲咧係唔係經內地外國嘅一啲鮮活嘅唔係鮮活啦，即係可能冰鮮啊咩成咧嗰啲蔬菜都有運到嚟澳門出售嘅。你睇水果啊、生果都係有嘅。咁即係只要你係符合到出境，即係即係賣方賣方嘅衛生嘅條款啊，入方即係我哋買方嗰個入嗰啲條款衛生條款，咁應該自己都可以組織一啲貨源嚟澳門出售嘅。即係譬如話按阿黃生嘅思路，假設係阿黃生好想做豬肉嘅，咁首先你要揾到內地一個合規格嘅豬場。呢個外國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外國都得。咁你嗰個豬場你又要考慮埋佢運送過嚟澳門嘅成本啦，每日運幾多隻豬過嚟啦，當中隻豬又點樣確保佢健康啦？嚟到澳門之後又點樣去有各樣譬如流質啊，嗰啲豬肉又要新鮮啊，確保佢唔病啊，咁全部佢出入口都係有檢疫嘅。咁至於係即係譬如話南江嗰邊，其實之前都曾經有講到因為譬如話澳門，因為個本地區嘅市場細，個3000嘅係遊客嚟啫嘛，佢嚟1-2日嘅啫嘛，咁你本身澳門居民有幾多可以食到幾多隻豬啊，幾多隻牛啊，幾多斤菜啊，幾多隻蛋，其實全部都係有數得計嘅。不過都好多謝阿黃生啦，其實講到尾佢係關注嗰個物價，希望可以個物價呢係更加貼近居民嗰個消費能力，咁呢個好理解嘅，好多謝阿黃生。仲有嘅係馬生早晨。早晨，嘉賓主持你好。咁我見到就即係應該呢幾日啦，就即係有食資委啦，就話